呢幾年做餐廳真係好難，北上消費降級，連老字號都一間間咁執笠。我有3間餐廳，重資產轉身難，人工又越嚟越貴，點搞啊？我幫大品牌打江山打咗10幾年，超市渠道講真我都熟到爛啦。但係到自己跳出嚟做老闆，生意又真係咁易做咩？我識整 pizza，唔識賣入超市。我識傾超市，唔識整意大利嘅配方。好彩喺 BNI， 我遇到阿添。佢做佢最強嘅產品，我做我最強嘅渠道。我專心搞掂個 pizza， 意大利配方，香港製造。我揾一田傾上架，做推廣，追補貨。BNI 嘅 Power Team 幫我哋搭通物流、媒體、供應鏈，唔係單打獨鬥，係成個團隊一齊跑。結果1個月內，我哋嘅急凍 pizza 賣咗過萬盒，銷售額破咗100萬。1+1真係大過2，唔係我叻，唔係佢叻，係 BNI 俾我揾到最啱嘅拍檔。你想唔想都揾到你嘅 Power Team？